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蒸水蛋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咧整嘅咧係蒸水蛋，咁真係得水同蛋。我唔係玩。但係如果你整好味嘅蒸水蛋呢，其實係有兩個步驟係一定要做嘅。你做咗呢兩個步驟，再加埋我兩個小貼士呢，基本上任何蒸蛋你都可以做到。肉碎蒸蛋啊、三色蛋啊、瑤柱蛋啊，其實全部都做到，只要你做咗呢兩個步驟。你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呢，你要知道水同蛋嘅份量，佢個比例係幾多？跟住之後呢，第二個步驟呢，就係要個蛋一定要過濾，要過篩。跟住之後呢，就好容易啦。首先呢，我覺得今次呢就係4隻蛋，咁佢個比例呢，就永遠係1:1.5嘅，即係你落4隻蛋呢，你就要落6隻蛋份量嘅水。你覺得喂唔使用到個磅咁誇啊？可以有一個另外簡單啲嘅，你打蛋嗰陣時咪有半個蛋殼嘅，咁你落兩次半個蛋殼，咪等於1隻蛋嘅水咯。咁如果4隻蛋，即係要6隻蛋嘅水分，咁你咪落12個半隻殼嘅蛋嘅水落去。咁嗰度你會識點計？總之就係1:1.5。兩隻蛋就有3隻蛋嘅水落去，攪勻之後呢，一定要過濾，因為呢，佢入面有啲蛋羹嘅。你唔過濾呢，你就會見到佢有陣時會有啲韌啊，或者個面蒸得唔靚啊，其實就係冇過濾到。你睇下隔離咗啲透明白色嘅，你點攪呢？你就算攪到好勻都好呢，佢喺入面都會影響咗個蛋咧蒸出嚟嘅效果。跟住小步驟，第一個一定要落保鮮紙或者錫紙去 cover 喺個，即係冚咗個面先擺落去蒸。第二個就係凍水落去蒸，即係啱啱開火就蒸。有分別嘅就係因為你用凍水嗰陣時一齊擺落去蒸啦，咁你外面入面受熱咧就一樣。咁譬如你入面有肉碎啊，有熱乾瑤柱啊，有三色蛋都，咁佢會由你未熱開始一齊，出面入面所有嘢都同時間熱，咁咧係最好嘅。好似如果你就咁水蒸蛋要用幾耐啊？我咧就未水滾擺落去，水滾之後就計5分鐘，熄火，跟住咧焗3分鐘，用中火，就唔好開到大火啊！大火咧就熱得滯，中火咁啊焗佢5分鐘，即係水滾啦，就5分鐘，跟住就熄火，就焗佢3分鐘，就係咁樣。如果蒸水蛋咧，我就係咁樣啫。蒸完淋啲葱花，倒少少豉油。豉油咧你用邊隻都得，但係我自己咧就本身中意用甜豉油，咁有少少甜味，個蛋就冇咁寡，即係淨係得蛋同水。咁咧就會好味啲嘅。咁你話喂，我見到有啲人落奶喎，落奶咧個蛋會結，即係會實啲嘅，口感會有啲唔同。咁我自己咧就比較冇咁中意嘅。咁但係睇你個人你睇到個蛋咧蒸完之後個面又滑，入面咧都好滑噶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整到啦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頻道啊，唔該你訂閱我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，拜拜。